近期有一個電視節目叫《文人多故事》，唔知各位觀眾有冇睇過呢？係講關於一班紋身師啊，好多嘅紋身師嘅故事啊，佢嘅奮鬥史又好，或者佢哋幫客人紋身嘅過程個故事。咁我呢都係有紋身嘅，其實我算唔算多呢？咁我個身又有，手又有，腳又有，咁啊真係唔知多唔多啦。嗨，大家好啊！我睇完嗰個電視節目呢，《文人多故事》之後，我都想分享下我紋身嗰個感覺啦，或者故事啦，嗰個過程同大家分享下。雖然睇我片嘅觀眾呢，大多數啊都係上咗年紀嘅，就好少後生仔睇嘅。咁但係唔緊要啦，我都照分享出去，希望大家都有興趣睇落去啦。咁其實以前紋身，咁啊俾人哋個感覺一定唔係咁好噶啦，又叫公仔佬，或者俾人感覺係啲比較低下層啊，甚至乎係覺得係黑社會添。咁我紋身呢，其實都係好大年紀先至紋嘅，唔係話10零20歲，我應該都差唔多40歲之後啊先紋身，因為之前要工作啦，係嘛，唔係咁方便。如果紋咗身，真係俾人哋個觀感係唔好嘅。一直都係揾呢一位師傅。佢真係大師傅嚟噶，碧咸都係佢紋噶。咁由從開始第一個紋身到一直啊，我所有嘅紋身都係由佢去紋噶啦。咁因為我對佢嗰個信任咧，同埋佢嗰個專業啊，咁眨眼我哋相識咗，真係由第一個紋身相識佢嘅咋。咁到而家都10幾20年啦。咁啊緣分，大家都成為咗好朋友，咁啊交往咗，真係10幾20年啦。咁時間匆匆咁過啦，咁我啲紋身呢，其實呢嗱，如果準備紋身或者好多喺度考慮緊紋身嘅朋友就聽下啦。如果紋身呢時間長咗呢，係會變淡色嘅，咁啊俗語啊叫做化咗啦。咁我而家10幾20年啦，咁我所以就要麻煩呢位大師傅，麻煩佢再同我重新翻身啊，好似架車舊咗咁。要噴翻啲油落去啊！紋身紋落自己個身體嗰度嘅，真係一生一世嘅。所以我講下我嘅心得啦。首先最緊要就真係唔好急，自己有咗個概念都好，一定要打探多啲，或者問下朋友，或者睇下多啲消息。真係要揾一個好嘅師傅，千萬唔好話睇到電視啊，電視嗰啲喂。梗係有劇本，講到啲紋身師點好點好點好，講到好感人嘅故事。但係我成日呢，我真係同朋友都係咁講，我個仔佢而家都考慮緊紋身，同佢女朋友，咁我都係講同一套説話嘅啫。最緊要你考慮清楚，你想紋啲乜嘢，真係呢唔好話求其貪興致。其實紋身呢，即係我見解啊。咁有啲細路仔就係為咗年青嘅時候就係貪得意啊、貪威啊，或者有型啊。咁有啲呢，就係成熟啲嘅思想呢，就係諗住喂有啲紀念嘅價值，或者佢嘅親人啊，紀念佢嘅親人兒女啊，或者有個故事啊，有個概念嘅故事用個紋身嚟做一個記錄。有啲係遮住個疤痕啊，或者有啲人話有疤嘅嗰度。咁想紋個身遮住佢，有啲係為咗愛情一個紀念。總之呢，就千萬唔好話一時之興，貪有型啊，或者興高采烈啊，飲醉酒啊，紋就紋啦。咁到時呢，後悔就莫及啦。咁我認為呢，都係真係要考慮清楚，同埋呢，真係呢，都係比較成熟嘅時候。真係覺得自己有需要，咁先至去揾一個好嘅紋身師去紋身啦。如果唔係呢，喂，有啲為咗愛情紋個女朋友個名落去，咁啊真係如果喂白頭到老嘅，梗係好啦，係嘛？好開心添。但係如果分開咗呢，咁嗰個名紋咗女朋友個愛人個名啦，男女都好啦。咁查咗佢好啊，定點樣呢？
定揾啲嘢冚住佢呢？咁啊真係自己攞嚟搞啦，真係孖輪翻啦。有啲呢就貪過癮，以為好好玩，聞埋啲古靈精怪。咁啊開頭呢就開心嘅，後生嘅時候或者個圈子群埋啲人，嗶嗶哇哇烏嚕哇啦嘰哩咕嚕。咁但係你有冇考慮下，年紀大咗啦，或者成熟咗啦，出嚟社會做事啦，咁呢啲紋身真係影響你個形象喎，俾人哋覺得你真係笑料，嗰陣時候真係後悔莫及啦。咁啊希望考慮紋身嘅人呢，真係唔好興之所至，真係要考慮清楚，最好就紋啲紋身呢，真係有故事有紀念價值嘅。咁自己睇一世，唔好話人哋睇啦，自己睇一世都唔會厭嘅，都會有回憶嘅，都係值得呢個紋身呢，係值得你自己去驕傲又好，或者係有一種滿足感都好，就真係唔好紋埋嗰啲好容易過時或者亂七八糟嗰啲嘢啦。我重複講啦，總之大家如果喺度考慮緊紋身嘅朋友，真係要睇多啲嘅資料，千萬唔好急，唔好一時之興，上網又好，周圍去打聽都好，一定要揾一個好嘅紋身師，有歷史嘅，起碼佢有經驗啊，唔好話睇下啲廣告啊，睇下上網啊，求其人哋讚到佢天上有地下無，你走去揾佢紋啦。其實呢，每一個行業都係有好人有壞人嘅，係嘛？包括啲紋身師，有啲真係亂七八糟噶，係嘛？飲醉酒啊，嗨咗跟住又嚟同你紋啦，紋錯咗嘅時候，咁啊真係後悔莫及噶，或者紋得唔好啦，或者紋到亂七八糟。所以我真係奉勸各位，真係要揾一個係有信譽、有道德嘅。即係你話道德就唔知點樣去解釋俾大家聽啦。咁啊，總之有啲真係有職業操守嘅，咁啊真係要揾多啲資料千萬唔好亂嚟唔好求其揾個，哇幾好喎，呢個電視都介紹喎，哇網上都有介紹喎，真係照我知呢，有啲真係求其就嚟料噶啦。尤其是而家個香港好多行業呢都變咗質噶啦。咁我成日都喺度講例如啲裝修或者各方面啲行業金融都好，大家都係向錢看噶啦。金融嗰啲氹你落搭，裝修嗰啲成日爛尾，係嘛？以前裝修佬呢係好尊重嘅，裝修師傅嘅以前叫，而家真係裝修佬咁樣叫佢都不如直頭真係要講粗口講呢啲咁嘅人嘅。你喺 YouTube 大家都睇唔少噶啦，咁何況紋身都係一樣嘅啫。咁好多為咗揾錢，求其三腳貓功夫就出嚟幫人哋紋啦。但係紋落個身體裏邊噶，有啲乜嘢真係一世噶。各位真係準備紋身嘅人，真係要聽我講，要考慮清楚，同埋一定要做功課去揾一個好嘅紋身師。現在呢，時代真係唔同噶啦，而家紋身呢，真係同以前嗰啲成日都係紋龍鳳真係嗰啲好似即係俾人哋覺得好似黑社會咁啦。咁其實而家紋身呢，只不過真係喺個身體裏邊紋個故事落去，又有啲紋真係而家可以講叫藝術啦。有啲真係紋得好靚嘅，而家亦都好多名人明星，甚至乎我認識一啲。大家而家知啦，我哋個國家嗰啲領導層真係好嚴肅噶嘛，好尊嚴噶嘛，好威噶嘛，好霸道噶嘛。好啦，咁但係有啲高官都有紋身喎，你信唔信啊？我認識一個朋友，唔好話佢係高官啦，咁都係啲比較有身份嘅人噶啦，喺官場裏邊佢都有紋身噶喎。但係佢開會各方面呢，就着長袖衫遮住，都唔俾人知嘅。唔係唔俾人知，係唔俾人睇到。唔熟嘅人唔知，識佢嘅人梗係知啦。包括我，
咁佢都紋好多喎，成個背脊紋晒嘅喎。咁佢個紋身仲唔少錢嘅喎，真係有啲紋身師傅好貴㗎，紋一紋。以前如果有人同我講話紋個紋身、紋個身幾十萬，我真係唔信嘅喎，係嘛？以前有個日本紋身師叫黃炎啊，大家上網可以查下。喺我嗰個年代啊，而家可能有啲仲勁啊！真係你嗌個紋身仲要排期，仲要你依個規矩好嚴格嘅，仲要你如果香港人你要去日本嗰度紋一紋，哇！如果你睇你紋幾多啦，如果你紋少少嘅，隨時都3、5萬、10萬、8萬㗎。如果你紋個背脊全身啊，你真係冇幾廿萬你都唔好諗啊！從以前啊紋身啊，香港100蚊又可以紋個身，1000蚊又可以紋個身，有啲斷小時計嘅，500蚊啊、1000蚊啊、2000蚊啊、3000蚊啊1個小時嘅，亦都有。咁嗰陣時候呢，喺10幾20年前啦，好多人呢就翻去國內紋身嘅，因為平啊嘛。我聽個小朋友啊，女仔嚟嘅，佢去國內紋個身30蚊嘅，佢同我講30蚊都有。但係而家喺國內啊，即係我哋中國裏邊啦，即係你過咗關啊，國內啊，無論深圳、四川、北京邊度都有啊，你噏到啊，嗰啲紋身師有啲嗰啲價錢拍住香港㗎，500蚊1個小時，1000蚊1個小時，2000蚊1個小時。而家國內紋身如果揾到啲好師傅，唔會平得過香港㗎。現在紋身呢，其實都係一個行業嚟嘅啫，都係揾錢㗎啦。咁所以呢，有競爭就有進步。咁都係呢，我都係重複講啦，一定要打探消息，要揾一個好嘅紋身師，因為呢，紋落自己嘅身體度，如果真係中意紋身嘅朋友，係真係一個藝術嚟嘅。揾個好嘅紋身師，錢一分錢一分貨，咁啊冇可能幾十蚊可以紋到㗎啦。如果紋喺自己身體裏邊嘅，真係使多少少錢係值得嘅。如果真係喜歡紋身嘅朋友啊，如果你話喂，我貪平嘅求其嘅，咁我希望你真係揾一個平靚正又平，佢又有技術嘅。咁啊，梗係最好啦，我都想。但係你真係要打探呢個紋身師係咪真係有料到咯？如果唔係，只係貪平，真係紋咗落去後悔嘅，真係冇人幫到你啦。同埋最後呢，我都係希望呢，俾啲意見，考慮紋身嘅朋友真係考慮清楚，你紋一個身，呢個紋身對你係有咩意義呢？紋咗之後，你會唔會年紀大咗成熟之後會後悔呢？真係要考慮清楚，真係自己要去諗一生一世嘅。如果你認為考慮清楚呢個紋身，你係到老啊，到你瓜老襯啊，紋身真係跟住你入棺材嘅，你火化都好啦，都跟住你個軀殼嘅，係嘛？你話洗咗佢都好，都曾經有個烙印喺度嘅，真係考慮清楚。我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祝大家身體健康，生活愉快，拜拜。